搞去 Wow 好笑嘅影評咁啊，講下咧《The Stranger Things Season 5》第6、第7集。本身想等埋咧第8集嘅，即係一鋪過啊嘛，好似電影咁2個鐘啊嘛。咁諗住一次過先評嘅，咁點知原來係聽朝 OK 星期四9點鐘先至上架。咁不如就講一講咧第6、第7集啦。簡單嚟講咧，就係不斷負評嘅，因為真係對比以前咧太大對比啦。個劇情咧好拖泥帶水，好婆媽啦，一啲緊張感都冇啊！Rotten Tomato， 佢影評人就話83嘅整體嚟講，咁但係觀眾滿意程度56咧，今次觀眾誠實啦。譬如我第5集我唔中意啲咩位咧，即係 Dustin 有一幕咧 ，Dustin 同阿 Steve 咧喺異域裏面咧就互相喺走廊打鬥嘅，個理由就講翻 Eddie 係邊個害死嘅？唔係我係你，唔係我係你，咁啊打。之後下一集咧又攬頭攬頸啦，其實我真係好擔心你嘅咁樣，哇，好老土啊咁樣，又老土又婆媽，即係好唔掂喎嚇。好啦，你第6集咧，佢咪有啲好似溶膠咁樣咧，嗰啲溶膠嘅空間，佢今次終於解釋咗咧，嗰個空間咧就唔係阿 Vecna 整嘅，其實嗰個空間咧係一個 bridge。咁依家咧個世界出問題嘅時候咧，就開始有啲溶膠咁嘅情況。咁呢個唔係 Henry 所製造嘅，咁上次影評都估計咗啦。但係今次咧到第6集咧有另一個煩膠位係咩咧？譬如11號就話啦，依家我知道我唔係怪物，但係我有怪物嘅血，軍方用咗個血咧就可以製造無數嘅11號出嚟㗎啦。即係軍方要用嘅血都會做好多個 Henry 出嚟㗎啦。又見及此咧，不過我唔話俾人聽，我自己犧牲自己啦。咁依家就話俾你聽嘅時候咧，咁就唔好睇嘅喎。咁有另一個婆媽位就係咧，佢咪有 Les 嘅。Mayhawk 飾演嘅 Robin 咧，咁啊有個 Les 噶嘛，咁 Mayhawk 咧其實就係 Uma Thurman， 就係 Uma Thurman 個女嚟嘅。咁佢咧戲裏邊咧同嗰個 Les 咧又係咦拉拉扯扯，個護士話佢做乜我有乜物？阿張元你冇我㗎，咁即係有怪物㗎咁。哇！佢好多都係呢種咁無謂嘅對話同埋劇情嘅時候咧，太婆媽啦。係啊，咁啱頭先我講咗啦。上集肥仔 Dustin 就同阿 Steve 大打出手啦，但係今次到第6集嘅時候咧，肥仔攬住我唔想你死嘅，唔好走啊咁樣，哇好老土，超老土，啱啱上集先打交啫嘛。咁仲有咧 ，Jonathan 咧就同阿 Nancy Wheeler 咧求婚嘅，即係想做到效果係臨死前吐真言，咁啊間房用緊㗎啦，咁但係大家喺度去安慰大家唔好驚嗰啲咧，哇嗰個位係好難頂啊！即係你都知道佢想講乜㗎啦，但係帶唔到緊張感喎，但係又唔感人添喎，咁啊死人啦！次咧阿 Nancy Wheeler 都俾人笑，其實個樣都好似史泰龍，即係點解似法咧？唔單止外形啊，唔單止外形似，仲係佢有得射人，人哋冇得射佢嗰隻啊！咁仲唔係史泰龍？佢企喺嗰個貨車上面，係咁向嗰啲美軍掃射，但係美軍多過佢，槍多過佢，圍住佢，但係竟然一下子彈都冇射中佢咯，好犀利，仲唔係史泰龍？所以有啲人都做咗幅圖咧，就將阿 Nancy Wheeler 笑佢做成個史泰龍咁嘅樣。哇！咁即係你劇情就已經好老土啊，好膠啦，再加埋啲咁反駁嘅地方嘅時候就唔好睇嘅噃。要繼續嘅最後有另一個老土地方係咩咧？即係最難頂就係你成班大人啊嘛，已經大過晒啦，20歲頭㗎啦。咁你仲要扮翻細路仔，因為故事裏邊其實佢哋只係過咗4、5年嘅啫，應該仲係僆仔嚟嘅。但係你而家大咗成年人，即係阿 Will 仲要喺Winona Ryder 媽咪嗰度仲喺度要喊啊，扭媽咪計啊，阿媽咪仲要扮我會保護你啊，阿仔咁樣咧，哇，超級老土。仲有更加老土係咩咧？大家圍住個圈坐喺度聽阿 Will 喺度喊嚇，咁然後之後點啊？阿 Will 話好驚啊！咁成班人就你唔使驚，我支持你，逐個出嚟咧，搭佢膊頭攬住佢啊嘛。咁哇，你話小朋友就仲講得通啫。咁但係你係一個大人嚟，個成年人嚟㗎啦喎，好似一個未戒奶個 BB 咁樣嚇，仲要揾奶媽嘅時候，喂好唔掂喎。佢喺媽咪 Winona Ryder 面前喊咧，即係話。我係阿 Vecna 嘅容器嚟嘅，佢揾我咧出賣人。我每晚發夢嘅時候咧，其實就不斷幫緊佢咧喺度挖緊地道啊，害死好多人啊！咁你喺媽咪面前喊已經好奇怪啦，好違和，因為你已經係成年人，你仲係咁軟弱喺你阿媽面前喊咧，咁即係冇鬼用啦！即差唔多下一句即係而家你去 X 啦，咁大家仲要成班人面前喊，又成班人面前咧過去同佢有 group therapy 咧。好怪，好核突，
真係好核突。即係唔係話男人唔可以喊啊？唔係話男人唔可以喺一群人面前咧承認自己係軟弱，又獲得大家嘅支持啊！但係你而家個劇情寫到咁嘅時候係好老土啊嘛，同埋你個大人嚟講，你仲要扮細路仔，好核突。不過係咁彈係咪真係冇一啲讚位都唔係嘅？咁最型咪 Sarah Connor 咯，真係型喎！尤其是係攣咗個軍官個嘴嗰個位咧。如果莫讚就係即係嗰啲 Demon Hogan 咧去到醫院嗰度偷襲啦，想偷襲阿 Max 啦，咁最後 Max 都係冇事嘅，咁嗰度特別啲咯。但係又唔知點解阿媽嗰個位又可以係放低阿叔樽咧落一個乾衣機度嘅，咁嗰個位係一個反駁嚟嘅。咁之後就婆婆媽媽，咁你之前阿 Max 翻到嚟都係婆婆媽媽㗎啦，同阿 Holly 妹妹講，你唔好過嚟啦，呢個唔係你個 body 嚟嘅，你自己去揾路啦。咁樣嗰度哇，咦又鼓勵佢一番嘅咧，好鬼暗沉嘅咧。咁翻到嚟又話，哎呀睇唔到嘢啊，點解嘅嚇？個黑人 friend 就提翻去安慰佢，哇！總之就係一個字，即係總之評語就係超級婆媽，拖泥帶水好唔掂咧。仲有啲情義兩難全啦，究竟可唔可以留喺嗰個嘅異世界啊，定係翻返去真實世界咧？咁呢啲位我相信都係第7、第8集個高潮嚟㗎啦，係啊。不過其實講到尾都仲有啲位唔明嘅。咁你依家 Captain Russia 又真係向美軍開槍㗎喎，你真係殺咗美軍㗎喎，咁唔係叛國咩？我唔係好明啊呢啲位嚇。即係仲有頭先我講漏咗嘅，阿 Nancy Wheeler 咧，只有佢向人開槍，冇人向到佢開槍之外咧，咁車上面係個貨車嚟啫嘛，個貨車唔會防彈㗎嘛，喺車上面匿埋一班人又冇事嘅。咁呢啲哇好奇怪咧，所以有師兄話咧，即係純粹第1、2季最好睇就係呢個原因啦。當我覺得去到第4季真係要完㗎啦，因為啲演員都大過晒啦，唔 match 翻個故事線。咁你而家你夾硬拖第5季咧，仲要分開上下季咧，我覺得哇都真係難啊，真係難。係啊，故事唔感人啦，婆媽啦，推完劇情冇去到高峰啦，咁一切其實都嘥咗呢個 IP 咯，係有啲嘢應該見好就收㗎啦。所以個速評咧就暫時到呢度先。如果你係非常分享啦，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